歡迎收睇呢條片啦。咁主要係想教大家呢，即係點樣係用一個極速嘅方法呢，喺啲格仔紙裏邊畫翻一啲直線嘅方程。咁你留意一下呢，佢俾咗你係呢一個，例如係呢個我哋叫做斜截式啦。基本上我可以即刻畫翻佢嗰一個，即係有格仔紙嘅話，你可以即刻畫翻佢嗰個方程嘅。咁以前你嘅做法呢，通常你咪要間咗表出嚟嘅，間咗表出嚟 x 係乜，y 係乜，然後代啲點入去嘅。其實都得嘅，不過就好煩咯，即係有陣時你無啦啦嘔啲份數出嚟呢，就好鬼死煩㗎嘛，係咪？咁如果你用我呢個方法呢，可能啊，或者大部分情況之下都可以避免到少少嘅。咁點做呢？第一件事就係你要去識別翻佢嘅斜率同埋個 y 截佢啦，y 截佢係負2啦，因為 cut 到佢喺負2呢個位嘅。咁斜率係1啦，黐住 x 嗰個數係1啦，冇寫嘅即係1啦，唔係0啦。咁咩意思咧？斜率係1嘅意思咧，即係話你向前行一格，我向上會升一格嘅啫。咁即係換句話講，我第二點要喺呢度嘅咯喎。即係你而家已經有2點啦，2點你已經夠畫一條直線出嚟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你就可以即刻描到條直線出嚟，會係咁嘅樣啦。係咪？咁呢條係就叫 y 等於 x 減2啦。咁係一個好快嘅方法就畫到啦。咁又例如呢個所以第一個步驟咧就係你揾咗個 y-intercept 先 ，y 軸截佢係負1，即係呢個位啦。咁樣，咁呢個咧係斜率係3嘅意思，即係話我向前行一步就向上升咗3步，咁即係嚟咗呢度咯。即係其實你好似喺度玩緊啲飛行棋咁咯，佢叫你行幾多，你咪行幾多咯，係咪？咁我今次擲到3，咪向前行1步，咪向上行3步咯。咁然後你將呢2點咧揾把間尺。好輕巧，用你纖小手將佢畫靚啲，唔好太樣衰，基本上就 OK 㗎啦。咁呢個咧就會 y 等於3x 減1，就係咁咯。哇，負數咁點算啊？好驚喎，冇嘢照做嘅啫。首先將佢嘅高度 mark 低咗先 ，y-intercept 係1，然後咧個斜率係負2，負2嘅意思咧即係話我向前行一步咧就向下跌2格，係咁嘅意思嘅，即係話我而家由呢度行到嚟呢度。係咪？咁所以你而家有2點咯喎，基本上你可以即刻咧就畫到條直線出嚟啦，一聲就畫到啦。咁係咪好過你咁樣又 x 又 y 仲要代啲點落去？代完之後仲要係唔知做乜嘅先，係咪？你有時好煩㗎嘛，即係你代，例如你今次代y 係0，咁你計到 x 係1/2㗎嘛，勁煩㗎嘛，1/2咁你點搞啫？係咪？你呢個圖都出唔到1/2啦。咁但係有陣時，如果係即係例如係其他情況啦，即係例如係真係整啲份數嚟第6條嗰隻啦，咁你要極速畫條直線點畫咧？第一件其實係一樣嘅咋，做嘅嘢全部一樣嘅，即係你整個 mark 低咗個負3先，mark 低咗個負3先，咁樣然後咧斜率係份數咁點搞咧？冇嘢嘅，1/3嘅意思咧，你即係其實向前行一格就向上升咗1/3格啊！咁你度唔到1/3格係玩嘢咩？咁你調翻轉諗，我向前行3格，向上升1格咪剛剛好咯，係咪？所以你1/3嘅意思係向前行3格，向上就升1格，mark 低咗呢度先。咁所以你可以即刻咧，啜一聲咧就畫到條直線出嚟㗎。係咪？根本係冇路嘅，即係好似打機咁冇路過嘅啲嘢係，唔需要技術嘅。其實你只要畫得靚就得㗎啦。咁但係你一定要係識得去睇翻呢啲嘢咯，即係睇翻，即係你同埋你會即刻了解到咩叫真係叫做直線方程啊嘛，係咪？咁不如做埋下邊做一條俾你睇啊。咁啊嗱，呢啲咁嘅樣咧general form 啦，我叫做梗係有個0喺度啦。咁直線方程啦，你唔係 quadratic 啦，冇二次方啊，咪玩啦。咁你2種做法嘅，你可以背嘅，咩斜率等於唔知負乜除負乜，跟住搞一輪咁都得嘅。咁但係我又唔敢做嘅，我通常就將佢執翻做個斜截式啦，即係將所有嘢掉過去啦。咁所以呢個會係呢個-2y啦，咁所以呢個會係 x 減2啦。咁然後再將一齊除負2嘅話，你咪有 y 等於啦。你寫 x 除2都得嘅，不過我中意咧就係將啲數字寫出嚟咯，變咗1/2x 再加1咁樣咯，係咪？咁熟嘅呢條係咪上面有嘅其實？又唔係喎。咁所以你下一步咧，你咪 mark 低咗1先咯，mark 低咗1。咁樣然後1/2嘅意思即係我向前行2步，向上升1步，咁你即刻畫到個直線嘅方程啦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